條將個負3調過去，所以就係 x 細過等於5加3，即係 x 細過冇等於仲有 x 細過2。咁另一條式咧，我哋就將個4乘咗過去先，咁就會係24乘8。咁但係而家咧要乘個負1，左右都乘個負1，所以我哋要倒轉負啦。好啦，嗱，跟住我哋嘗試下畫多幅圖先。負2，細過負2指向左手邊，跟住大過負2就指向右手邊。冇等於喎，咁即係咩啊？正就係 x 係不等於負2啦。咁所以答案係 D。好，咁第7條咧，咁我哋題目係畫到3個色壁。好啦，3個色壁即係第1個小數點。咁所以我哋就要計嗰個0.1除2就等於0.05啦。咁所以就會將73.8就減0.05，細過等於 y 咧，細過73.8就加0.05嘅，所以個答案就係73點。sorry， 呢度我寫錯咗。73.8嚟嘅，咁所以就係73.75細過等於 y， 細過73.8。記住呢個一定要有個等於嘅，所以答案係 C。